好啊，地址翻到嚟啦 ，Apple 翻翻嚟啦，咁样。但系先问一问先，其实今呢两日咧就好爆啊，件事就系咧，即系好多人睇唔切呢个 IMAX 版嘅 Top Gun 咁样，就变咗。你睇侏罗纪咪一样咯，系侏罗纪都好睇嘛，连第一行都走去买咁样样，咁啊即系变咗就变成一个现象啦，即系睇 Top Gun 嘅 IMAX 咁样，即系以前都未试过，即系以前就话喂睇唔到咪睇普通版咯，但系而家就有个现象就话，睇 Top Gun Maverick 如果唔睇 IMAX 咧，就等于冇睇过啦咁样样，即系咁样样，即系。喂，我寻日你知唔知我寻日我其实咧，我想话我之前系冇睇过 IMAX 版嘅，因为我系一有嗰个 version 已经开咗俾啲 media 睇，我自己系反而冇机会睇。我系寻日先至第一次真真正正坐定定喺度睇晒成个 IMAX 版本。咁觉得点啊？哇！我觉得好震撼，我完全明白。嗱，首先我试过咧，第一次我有坐过入 IMAX 嘅 house 睇，我系坐喺第一行嘅。第一行嘅側面，冇效果噶，喂，哇，咁真係咁冇命。唔係啊，我知啊，唔係啊，因為我係做嘢啊嘛，我係中間攝一攝入去，坐咗喺第一行嘅側邊，係完全好似啲聲係唔知去咗邊嘅，即係走曬，仲衰過喺普通戲院。我想話，咁跟住我琴日咧就睇翻個正常啲嘅位啦，雖然都唔係應該唔係最好嘅位，但係哇，即係兩個世界，兩個世界。我明白，我終於明白點解你話一定要睇 IMAX 嗰個聲係包圍住你嘅，即係直頭係哇震撼人心啊！直頭係嗰種感覺。但係我睇唔到你講嗰啲穿崩位喎，即係嗰個鏡頭反映嗰個咧。你坐喺邊行？喂，你試下坐尾二個行嘅中間啊，嗰位係最靚嘅。我買唔到啊！我上個禮拜買嘅時候已經去到中間側邊少少啦。其实咧，尖沙咀嗰间戏院咧，嗰两间 IMAX 戏院咧，都系尾嗰三行嘅中间嗰三个位最正，唔系中间嗰四个位最正，系啊，唔系呃你啊，下次唔紧要，我下次试，即系我如果我有买到飞啊吓，咁咧，唔系，但系嗱，真系嘅，我哋即系讲真系呢个系现象，即系好耐未试过香港有一套 IMAX 嘅戏系，未试过真系。系啊，其实讲嗰时系啦，阿凡好似听闻啊，我听过阿凡，我啱啱睇到有个网民话，当年阿凡达同埋 Avengers 都冇咁难买飞，咁而家反而系多咗 IMAX 戏院，香港讲而家讲紧系有五间 IMAX 戏院啊嘛，系每日可以开到100%嘅飞可以卖到噶啦，100%嘅飞可以卖，八成半，但系讲紧嗱，有香港有五间 IMAX 戏院，每日开五场，佢本身都唔系咁。即不是那么长套130分钟。其实它是一日可以承受到五即是已经开到五场的嘛。其实它可以开到夜晚10:30了已经即是10:多都有场。都爆了即是说夜晚你散场已经是差不多即是12:00的1:00都爆。跟着昨天呢是下午4:00的那场是爆到一张飞都没有。跟住大家就話：點解大家係唔使翻工翻學嘅咧？咁樣。琴日係平日嚟嘅喎，平日都爆。係啊，爆啊，下晝爆啊！夜晚下晝爆先，夜晚再爆。有個感覺就係話咧，睇唔切就真係走寶嗰樣嘢啦，即係明唔明？即係睇唔切 IMAX。唔係可能啲人知道，即係覺得，咦，會唔會侏羅紀搶曬攞曬啲戲院？咁可能佢播戲院就越少啊咁樣。但唔係啊，我而家見啲場都加翻曬咯。唔係啊，其實簡單講下即係。大家都不明白为什么会突然间会全线落画呢因为大家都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你套戏哇日日买到这么红为什么就突然间重一声一刀切晒一场都不正的呢这样但其实就是因为是 有个合约在这里嘛即是你套戏其实你大家不为意可能即其实其他的 IMAX 戏呢它都会有一些可能影期啊，即系譬如呢套戏系一个礼拜影期，有啲就两个礼拜影期，咁跟住下一套戏又上画噶啦嘛，咁变咗佢就要让俾其他戏上啦。咁呢个系一个平时都好正路嘅方法嚟嘅，就只不过啱啱咁巧今次系呢套戏爆得咁紧要，而你突然间 sharp cut 咗佢咧，大家观众就会好大反应啦，即系觉得佢就会有另亦都有另一套 IMAX 排紧队，就变咗就即系争戏院嗰样嘢咯，系啦。系啦，咁佢哋就会觉得奇怪，点解你哋戏院唔做生意啊？你哋唔识做生意噶？好嗰套又唔做，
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咁嘅原因咯，係啦。另一個現象就係好多人討論係啦，就話喂，好耐都冇見過啲咁實滴滴嘅電影咧。即係有人就有人話喂，體驗咗綠幕啦，夠啦，唔好再睇咁多啲即係綠幕電影，睇翻啲實啲嘅電影咁樣樣。咁啊，呢個都係一個現象咯，一個現象咯，係啊，即係唔好即係好似我。係啊，我覺得有啲似咧，之前好興 3D 戲咧，興咗一輪，而家個個都唔使 3D 啦嘛，即係唔想再戴嗰副眼鏡，而家都係覺得 2D 好睇啲，即係一樣啫嘛，我覺得。咁啊 ，anyway 啦，咁其實即係好事嚟嘅，我就覺得係，即係難得有一套戲又成為咗一個城中話題，搶飛咁樣樣啫。唔係，會再上噶，會再上噶，其實會再上。入戲院啊，即係可以抓翻啲人入戲院咁樣咧，咁啊好睇，幾好嘅事。冇人再話等串流依樣嘢，即係你等串流或者屋企睇冇咗種感覺嘅，係嘅，係啊，不如唔好睇啦，不如唔好睇，係啦，入戲院咯，因為其實你講真，你都好耐未試過，我琴日睇嘅時候係第一行都坐滿啊嘛，你好耐未試過咩為之全院滿座啊？你真係你成班，仲要係你中間第一行我唔知有冇坐啊，我係坐咗一陣啫嘛。聽聞是話好似衝埋嚟咁啊，或者係被包圍嘅感覺，係好正嘅。我可以試下喎，其實，可以試下，但係會再上嘅，其實但係幾號就未知咯。咁就密切留意各大院線嘅公佈啦，係咯。好啦，咁啊講翻今日禮拜啲戲啦。咁我第一節我已經講咗你嗰啲唔睇嗰啲戲先嘅，已經第一節講曬啦。多謝曬啊喂，清曬噶啦。真係多謝曬啊喂。咁啊，其實今個禮拜咧，仲有一套叫《黑石潛行》嘅，即係李安納遜嘅咁樣。咁啊，但係其實嗱，你知佢好多產嘅啦，佢即係一年咧，咁啊坐底兩部至三部咁樣。咁其實有啲香港就都唔會上噶啦，咁樣即係可能喺美國上串流啊咁樣。咁啊。我哋撚多套今年喺美國上咗嘅戲叫 Memory， 咁啊台灣亦叫做記憶殺神，咁啊唔知香港買唔買嘅啦，咁我照講咗先啦，兩套李安納遜一齊講，咁樣講下，咁啊 Albert 講先啦 ，Albert 講先啦，係啊，我啊冇睇你話咩，即係香港上嗰出我就冇睇到啦，咁但係另外一出咧，另外一出咧我就喺 Prime 嘅串流裏邊咧就睇咗，咁啊。我覺得挺好看的，因為其實這部其實它的橋呢我覺得咦現在所熟面的那條橋，但是原來我看完之後呢查回資料呢，原來它是翻拍一部2003年2004年的比利時電影的，其實 那部我都看過，那部印象都深刻的，但是為什麼立刻按串流看呢，就是其實不是因為 Liam Neeson 的，是因為個導演 Martin Campbell。 Martin Campbell 是什麼導演呢？ Martin Campbell 就是Casino Royale 和 Golden Eyes 007的導演，之後也拍了很多戲的，近年即他都一個比較高齡的導演，都一個差不多70歲的導演，現在都其實都他都多產的，他一年都會有一部，他上一部香港都上了的，就是 Maggie Q 和Matt Jackson 那個我忘記了，就是那個Samuel Jackson 做的那部，不知道叫什麼，又是什麼殺機，真的差不多的名字的。那很老實地說，那個敘事手法呢是舊的，即是它不是舊，它是工整，但是整齣戲呢都工工整整，我自己就覺得挺好看的，即是挺有氣味的樣的。那我就不知道即你看完你覺得怎樣，你也有看的嘛，是吧？我覺得不是特別太好看，但是工整、啊、合理、啊、和故事都吸引的，即是說那件事都 OK 的。兩部都有睇，咁啊問咗 Cindy 先 ，Cindy 睇咗 Bad Like 嘅，睇咗嘅。我就係睇咗 Bad Like 咋。Bad Like 係啦，咁啊你問咗睇咗即係感覺先，即係因為兩部咧，其實我都覺得反差比較大嘅咁樣。我唔講邊部好邊部唔好先，咁啊問咗 Cindy 先，睇咗 Bad Like 你覺得點先？覺得都好係，即係其實你唔知點解我覺得呢一啲都好係啊。是是啊，即唔系啊，你唔觉得佢啲戏系就系好系佢咯？即嗱，你已经知道佢系类似 B grade 嘅戏啦。佢系一个系啦，佢系永远都系一个好爸爸嘅形象啦，即系 family man， 但系又好打得嘅 family man 啊。咁亦都系会牵涉到自己，永远都唔知点解一个人行动噶啦。即系佢冇 teammates 噶，永远都。簡單一點來說，就是 Taken 的橋吃了20年，是的，但是
我是不介意的，因为我很喜欢 Taken、嗯、我也很喜欢他，他就算做到退休都做这一类型我都不介意的，即是他反而即是好像 Mr. Bean 那样okay. 我其实不介意继续看他这样，因为如果你喜欢他就是因为喜欢他做这一类型角色。你知道 Liam Neeson 多少岁、啊、现在即是你知道有70啊，刚刚70，是啊、嗯、是啊，爸的年纪，其实他不是在爷的年纪，他直接是爷70还不是爷的年纪，是我爸的年纪，是的，即是70岁你还要他在打打杀杀，喂，即是残忍、嗯、即是残忍一点咯，所以我就觉得、嗯、你20年前譬如50岁啦做 Taken 我觉得 OK 的，但是你做70岁你仲做緊 Taken 做嗰樣嘢，咁我好似覺得個年齡唔係好妥當咁樣咯。但係咧，佢做 Member 呢個故事裏邊咧，就啱啱適合咗個年齡啦。真係佢講一個、嗯、即係想金盆洗手嘅殺手，即係做咗好多年噶啦，係好識嗱。拉尾我睇翻原本比利時版本嗰個 trailer， 但係其實我唔記得曬部戲噶啦，但係我睇過嘅。咁我拉尾睇翻。他那陣時真的找一個接近70歲的阿伯做主角 ，OK， 即係我不識比利時的演員啦，所以呢部戲咧，嗱唔係 custom make 俾佢做，但是很啱佢做，應該咁講、嗯。你覺得點啊 ，Alan？ 你睇完你又覺得點？嗱，兩部我比較一下啦，咁我覺得即係 Bad Light 咧，其實我覺得係明顯差咗啲嘅，即係可能去到真係唔係 B 嘅 B 到尾，可能 C 頭咁樣樣啦。其實你睇李安納遜近排嘅電影咧，可能就係有個叫。數數目啊，數啲咩數目咧？數咗嚟咗幾多日嘅數目啊？咁樣即係拍咗幾多日嘅數目，即係可能嗱，你會分得到嗱，佢一定唔會跑噶啦，一定係行噶啦。咁佢有冇動作咧？會唔會係中間有一大段冇咗佢而被落咗其他演員嗰度 solo？ 即係佢可能隔咗好耐先又出翻嚟咧？我有啦，上次睇嗰部咩咪係咯，係啦，咩、啊、名唔知，即係嗰個女朋友細佢幾廿年嗰、那個，係啦，記得做咩？Bad Light 就好少少嘅，起碼仲有啲動作。咁但係咧，其實你睇個製作咧，其實真係叫 B 到尾 C 頭咁樣樣。咁啊同埋咧就話即係所有都熟口熟面啦，咁樣熟口熟面啦。咁其實好得意喎，你睇 Bad Light 同埋睇 Memory 咧，佢都係飾演一個患病嘅老人家嘅。其實兩部啱啱好今年都係飾演一個患病嘅老人家，一個就係患咗老人痴呆症啦，即係 Memory 就係啦，即係失憶症啦咁樣樣啦。而 Bad Light 就患咗一個叫精神分裂症咁樣樣啦。其實都幾近嘅，即係我睇嗰時咧，我自己都精神分裂啊，即係兩部嘅嘢都差唔多。但不過咧，我覺得 Memory 點解好咗咧？嗱，呢就係叫老牌導演嘅好處，即可能佢都係好工整啊，好四面好工整，好穩陣，真係好穩。唔單止工整，其實佢有啲嘢就話咧，即老導演嘅優勢就話咧，佢好多嘢好有信心。即譬如佢講故仔咁樣咧，佢可能佢嗰段咧唔需要用咩對白點點點點交代嘅時候咧，可能靠演員或者靠一啲叫做場景設計啊或者點成嘅時候咧，佢已經講到嗰樣嘢個氣氛啊，嗰演員個狀態出到嚟。呢個係老導演係啊，你認唔認到 Casino Royale 嗰兩場？係啊係啊，我認喺個玻璃打穿佢，喺嗰個子彈窿裏邊透視入去嗰一個。跟住打爛咗個廁所嗰一場，直情係 Casino Royale， 即係自己抄翻以前自己啲嘢。其實我覺得如果計 budget 咧，兩度差唔多，但係你老導演就話差唔多 budget。喂，我有限 budget 之下咧，我都係俾咗啲叫做有質素嘢你睇，我真係覺得。即係老導演自己係個功力喺度咯，我真係覺得。所以我個 memory 就係、是、哇。如果 memory 香港上可能會好啲，即係對於李安納遜個聲明，我真係覺得係，因為實在如果你想 bad light 咧，實在太過，即係佢之前咪有套喺冰地揸貨車嗰出嘅，記唔記得？嗰套咪以日數嚟咯，都唔係講條線都唔喺佢度嘅。係啊，即係中間就冇咗佢噶啦嘛，係咪啊？即係中間係啊，條線都唔喺佢度。即係其實我覺得佢同嗱，我諗佢比布斯維士好啲嘅。布斯維士咧就一年四套。一年四套，四套都是不得的。咁啊，李安納遜就真的要撞手神咯。即係譬如你睇 Bad Light， 我覺得哇，真的不得咯。咁但如果你上串流咁啱撞到睇 Memory， 你覺得咦 OK 喎、啊？佢又覺得你 OK 啊。尤其是描寫，你講得啱啊，係揾啱咗年紀啱去做嘅角色啊。即係做一個叫做金盆洗手嘅老殺手，咁啊，即係有啲嘢睇唔過眼，又要出翻嚟，即係。
總之黑白又追曬去咁樣，黑又追上去，邊白又追曬去。其實我覺得依樣嘢就係正正啱去做嘅嘢咯，我即係覺得唔好再 ticking 啦。你係 ticking， 但係你需要有個變化嘅 ticking， 我即係覺得係你個樣係 ticking， 但係變少少咯，係啊。唔穿橋，但係 ending 又爽，即係你好開心咯。睇完呢啲戲，即係你覺得啊，睇咗出 OK 好睇嘅戲，即係佢唔話好好睇，但係你會收貨。唔係你睇，你應該睇翻啊 ，Memory。你睇，你應該睇翻，我都睇翻。嗯，你睇 Backline 就係咧，你諗下嗱佢中間有好多段就係講佢啊，我同阿 Cindy 即係睇嗰時就係覺得，喂，中間有好多篇幅就係講緊武令嗰個立信之下，即係探員同埋嗰個女記者。個係咪女記者啊嘛？個係咪？嗰對話，喂，嗰啲係真係純粹用對白去噏曬個劇情出嚟嘅啫，冇錢啊嘛，冇啲好討厭喎，嗰啲討厭到不得了。係啊，咁啊，另外仲有李安立信，仲可以用一槍就打，即係開槍啊！打爆咗個閘哥鎖嘅，仲即係仲有啲 TVB 咁嘅劇情喺度。唔係佢係嗰場打戲係。你見佢唯一一場打噶嘛，係啊係啊，唔係啊佢，你見佢揮拳就嘿咁樣，你明唔明啊？係嗰啲係冇，其實佢係冇力噶啦嗰度。唔係其實唔緊要啊，嗱佢啲就嗰啲大家都明，但係你嗱嗰場咧，我少少描述嗰場咧，就話佢追咗個證人去到嗰、那個閘口嗰度，個證人咧就噓一聲過跳咗個閘啦，咁佢跳唔到，咁個證人咧就喺佢個閘外面咧俾人哋打死咗。咁啊，李安立信咧要出去尋仇啊，或者追翻嗰啲賊人嘅時候咧，佢用支手槍一槍就瞄住嗰個好厚嘅閘打一槍，那個閘就開咗啦。跟住我話啊，我直情笑咗出嚟啫嘛！你咁 design 到嗰場咁有張力，喂，好耐冇打啦！李安立信要出拳啦，打咗幾拳，那個證人跳走咗，佢追唔到出去。跟住你下一個就接佢用一支手槍打爆咗嗰度閘，跟住我話：唉，今日真係嘥曬啦！我覺得啲嘢，即係你浪費咗前邊佢仲可以飛幾拳嗰個功夫啊！我俾你聽，大家都忘記了，我淨係記得恥笑佢嗰仲可以一槍打爆個閘嗰樣嘢咁樣。不過唔緊要啦，即係可能大家冇乜問題嘅。係 old school 嘢嚟㗎喎，唔係啊，佢係做啲老土嘢㗎喎，即係你俾啲太過。型即係佢係嗰種好 old school 老派嘅打法，即係如果唔係咁就唔係佢，我覺得。唔係咁你問下 Albert 啦，嗱 Memory 佢其實形容得佢玩嗰個場景好好啊，嗱 Texas 裏邊嘅黑白兩道咁樣樣，西班牙邦點樣樣，其實佢係好襯，即係你睇美國嗰個地形嘅分布或者即係個族群分布咧，你好啱個古仔嘅。係啊，係啱嘅。你要設計先啱噶嘛，一樣嘢。咁你睇 back 咧就冇，正正就冇咗依個叫地域上嘅設計。唔係你會睇到嗰個導演，即係 Martin Campbell 都係七十高齡嘅人，可能佢又啱啱去到嗰個年紀，佢拍翻嗰個年紀嘅人嘅戲，佢好多嘢，佢好多好 detail 好仔細嘅地方咧，佢會搞到出嚟嘅。即係佢哦，望我隻手哦，即係。或者手嚟做筆記啊，呢啲咁嘅設計，我唔知佢原裝版本係咪咁樣啦。但係我 pretty sure 佢將原裝嘅版本，佢加咗好多自己嘅嘢落去嘅。所以你搞到成出戲咧，嗱唔會特別好睇，但係唔會有悶場。同埋咧，佢其實有自己嘅味道啊，最緊要。即係譬如你有自己嘅味道啦，有 New Texas 就有一個新墨西哥州，即係德州嗰樣嘢喺度。即係你唔會求其擺落美國其中嘅城市模糊咗佢，話俾你聽，喂嗰、那個地方就係咁龍蛇混雜噶啦，就係嗰啲咁嘅黑係黑啊，白係黑，白係白嗰樣嘢。即係其實咁樣先為之好睇嘅戲啊嘛，我即係覺得係。唔係佢咪好似去咗一個小墨西哥咁嘅地方嗰度咯，好似 Leon the Professional 去咗一個小意大利。咁嘅氛圍嗰度發生件咁嘅事就係、是、哦呢度墨西哥人咧就話曬事噶啦，咁即係等於墨西哥一樣嘅啫，無法無天噶。佢營造咗嗰種 crime city 嗰種氣氛喺度，罪惡之城嗰種氣氛喺度，嗰種氛圍，我覺得幾好睇嘅。即係呢啲你冇翻咁上一拍咧，十幾廿部戲嘅導演喂做唔到呢啲嘢嘅，即係你會睇到嗰種氣味喺度。有時呢啲叫即係。地理上的設計上的執著咧，其實對部戲影響好大嘅，就係、是、咁樣。即係有啲古仔，有啲古仔只可以中環發生，你搬去旺角係冇用嘅。有啲古仔只可以旺角發生嘅啫，咁樣即係咁樣樣啦，就係。同埋除咗 Liam Neeson 之外，另外兩個演員我都好中意噶嘛，因為你最中意嗰個啦，係咯，Monica Bellucci 咁同埋
Guy Pearce Memento 空心人嗰個男主角，嗯，即係兩個即係三個演員都做得好好。咁當然啦 ，Monica Bellucci 就即係年紀都大啦，即係佢上次007嘅時候，係咪 Skyfall？ 好似係 Skyfall 嘅時候，佢都五十歲啦。而家 Skyfall 都過咗八年，係咪 Skyfall 咧？邊部咧？總之佢而家都差唔多接近六十歲。我覺得佢真係嚟到真係一早嘅啫，係咪？坐喺度嘅啫，係咪？不止，咁佢有一場喺酒店，即係喺辦公室又有一場咧，跟住係咯，最後啊，幾好睇，我覺得都幾好睇。但係佢嚟嘅日數肯定多咯，但係都即係叫做有卡士嘅戲咯。咁啊，幾好啊！咁啊，今日禮拜可以啱啱就兩套李安納順嘅戲可以比較一下咁樣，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有套又香港。其實我覺得佢到佢呢啲咁嘅演員嘅 level， 即係佢其實一個英國嘅男演員啦，佢喺英國已經攞曬所有佢可以攞嘅獎噶啦。佢而家真係去片場嘅時候咧，就真係哦，即係用一種我諗用一種好輕鬆嘅態度去哦，即係開工啦，咁有人傾下偈，咁幾好啊！即系我谂都系呢啲咁嘅嘢嚟嘅，咁好啊！咁、哦、你见到一个演员，打咁多年戏，先、okay. ，好似好 friend 咁啊！你同佢咩？即系嚟到开工，我唔系。咁其实你 Morgan Freeman 都系咁嘅啫，系咪先？布斯瑞士都系咁噶，啊，系咯，即系大家都系咁样，系咪？即系你话钱佢搵唔到咩？喂，大佬搵神咁早已经上咗岸啦，系咪？嗯。咁啊，節目尾仲有一套嘅，咁啊 ，Albert 就問佢即係串流有咩好戲啦，即係佢揀咗 Netflix 嘅《失落救護員》啊，咁我哋都睇曬咁樣。點解你會揀呢套咧？呢套唔係新片嚟嘅喎，咁樣。哦，係啊，因為我追嗰個男主角啊嘛，我一路都追嗰個男主角嘅戲啊嘛。佢之前有個無懈可擊，Alan 一定睇過啦 ，Cindy 有冇睇過啊？叫 Invisible Gas 啊，哇！嗰部真係神劇嚟嘅，唔係神片嚟嘅。你一定要看的、嗯、是這個男演員的、嗯、你找他的名字你找到叫 Invisible Guest 香港上過的、嗯、是的、啊、是什麼名字 N 的那個版本無懈可擊不是無懈可擊是吧 我忘記了繼續說完先你說完除了男演員之外呢這個男演員呢其實有幾部戲的有一部講酒吧的叫做不知道特巴這樣的 BAR 這樣的剛剛才不知道哪个的电视的英文台刚刚才做完的又是即是这个是一个西班牙多产的演员的但他有一样东西呢就是说他拍出的大部分的戏都是悬疑惊律片来的、嗯、即真的、嗯、但他我想他很懂揀剧本的他揀这些悬疑惊律戏呢、多数都中的多数都好看那这部呢不是他最好看的一部戏咁但係咧，啱啱先 Netflix 咧又新上咁佢又彈出嚟、嗯，但係其實係舊年嘅戲嚟嘅。如果你喺美國版咧，係啊，嗯，香港叫死無對證啊。哦，死無對證係咯，哦，好好睇，好好睇，唔、嗯、係普通好睇，係好好睇，一定要睇嘅呢出。嗯，係啊，咁呢出死無對證咧就係、是、一個懸疑驚慄片。咁呢部咧唔驚慄嘅，係懸疑片，冇咗驚慄嗰個字。咁就surprise 佢係有嘅，故事佢係有嘅，總之你會覺得睇完你唔會覺得嘥咗你嗰個半鐘頭，短嘅短小精幹，但你覺得睇完你唔會嘥咗個半鐘頭嘅。男主角做得好好，女主角又做得好好，氣氛又搞得幾好，咁我覺得係好睇嘅戲嚟，我係中意呢部戲。你可以睇下咁啫嘛，睇過啦，你覺得睇咗啊？有睇咗啊？哦，乜嘢嘅你覺得？原來我是有放落個 list， 咩套戲係2020年，但係係咪最近先上架？我都冇懷疑。唔係最近先喺 Netflix 咯，唔係嗱 Netflix 佢有加拿大 Netflix、美國 Netflix， 咁啊香港 Netflix 咁樣嘅。咁其實美國 Netflix 咧已經神咁早已經有咗噶啦。哦。因為佢西班牙版嚟嘅，咁但係我唔知佢係咪地域版權嘅問題啦。咁因為係我有啲加拿大嘅朋友，即係美加版嘅朋友話：，喂，呢部好睇啊！我 Netflix 睇咗，我話：咦，我撳極都冇喎。跟住我撳去 Prime 度有，但係 Prime 要磅水，咁所以我就冇睇到。OK， 咁啊等啊，即係唔係咁啊？咁你梗係咁噶啦，係咪先 ？OK， 咁啊，咁啊等到 Netflix 有啦，即係佢有啲新戲，佢會彈出嚟噶嘛。咁啊睇，我有喎，即係每一個月有咩新片，咁見到五月有呢部新嘢上，咁啊撳咗嚟睇咯。
OK 嘅，我覺得好好有娛樂性嘅，唔係即係佢冇乜悶場嘅，即係都係啱啦。其實係啊，其實呢個 length 嘅呢個 running time 嘅戲咧，我覺得係啱啱好嘅。即係以前其實一個兩個鐘咧，如果套戲真係唔好睇咧，一個兩個鐘你又覺得好長。但係而家呢啲個半鐘頭嘅嘢差唔多，咁睇完我就覺得好似 run 啊，好似厭啊。你覺唔覺得？你覺唔覺啊？我冇睇過二巴，咁二巴我有睇喎。二巴坐唔係記唔記得我哋講坐輪椅去用一個即係有訓練過坐輪椅嘅經驗，擺落個輪椅嗰度坐咪二巴記唔記得啊？今次男主角就正正就係冇 training 坐輪椅啦，就係冇咗個真係坐輪椅嗰個感覺。誒唔係，因為咧 run 嗰個女仔真係 disable 嚟嘅，係啦係啦，係啦，咁所以佢真係你見佢誒俾人推落樓，即係唔係俾人推落樓梯，佢唔小心即係總之碌落樓梯嗰啲，點樣喺嗰個爬翻上個輪椅咧，完全係真實嘅演繹嚟嘅。嗯，咁因為套戲咁，始終你個男主角真係唔係 disable 啊嘛，咁所以。就你會覺得冇咁似咯，咁但係都唔影響嘅，即係我哋唔會挑剔喺呢啲位置上面嘅，因為始終佢講套戲就係，即係我唔會咁太挑剔，因為本身同埋佢間屋都會黑咧，你都睇唔清楚佢係咪真係即係點樣咯。咁但係有緊張位嘅，但係某程度上咧，佢係都係有少少熟口熟面咯，有一啲位咧係啊，即係你覺得又話呢啲。咁蠢嘅位嘅，即係你會覺得，哎呀，唔係啊嘛，即係嗰啲，即係個女主角唔係咁蠢啊，個伯有跟入屋啊，即係個個都跟入屋嘅咁樣，係啊，即係蠢到冇朋友嗰啲位咧，係又有老時常出現咯。嗯，嗱，阿伯跟佢入屋嗰度咧，我又有諗過呢樣嘢喎，但係你諗下，佢都係一個坐輪椅嘅人啊，即係你對一個坐輪椅嘅人入去嗰度，你邊度會有戒心？即係你係，所以我講個 point 就係話咧，你點會有戒心？唔係佢成頭血喎、啊，佢會好似姨媽咁做到，真係坐輪椅，坐輪椅個做到個樣咧，真係好似無傷害嗰樣嘢，而突然間會露殺機嗰樣嘢咧，即係咁先為之高手啊嘛！即係大家平時睇，哇，真係好似要幫佢推輪椅咁樣樣，突然間揾把刀懟你咁樣樣，咁啊好睇。咁但係而家問題就話、是，佢無時無刻得個樣就話咧。呢、這個肯定是一個變態佬嚟咁樣，即係仲走入去，仲走。同埋嗰前設就係佢之前已經聽到有女人叫聲，佢仲要好肯定係你女朋友，我認得係你女朋友把聲喺度嗌嘅啦。咁佢已經否認，你其實已經有個戒心，你已經懷疑，你仲自己走入個墳墓度，你真係攞嚟死啦！嗯，咁其實呢部先係姨媽先咧，呢部2020嘅姨媽係2020定2021㗎？邊部先㗎？咁究竟？嗯，真系先啲先知啦。唔系你上去 IMDB 睇下。嗱，我讲少少啦。其实我觉得好咗一半嘅。其实开头睇几吸引，即系嗱，佢又比较即系西班牙式嗰种酷，我就觉得系酷得嚟咧，有种嗰种血腥感。咁啊，描写呢个无能男咧咁样样咧，既有怪癖，亦都系咧有一种叫做即係生唔到仔嗰樣嘢啦，即係性方面有少少比較即係有缺陷嗰樣嘢咧，係啦，生唔到仔咁樣樣，其實幾好嘅，成個前設幾好。咁我男主角都做得幾好嘅開頭咁樣，咁但係都係咁講啦，去到臨尾就越變越蠢啦咁樣樣，同埋咧佢好刻意地咧，好想臨尾變咗叫禁室培育嗰樣嘢，禁室培育嗰樣嘢，希望同個女主角兩個有一個叫做可唔可以借住呢個即係困住你呢樣嘢，可以即係培養翻個感情又好啊，培養翻另一個孽緣又好咁樣嘢，其實係變咗感情戲嚟嘅臨尾，但係我覺得推唔到上去嘅兩個臨尾嗰個感情戲，就變咗佢真係純粹係叫做逃亡戲啊，或者係叫動作片咁樣樣啦，即係係咯係咯，即係有個我係期待佢哋即係之間個感情，有一個叫做即係昇華又好啊，或者互相復仇都好嗰啲樣嘢，即係欠缺咗咯。我就覺得係，同埋咧嗱，女臨尾嗰個 twist 位，肯定係諗咗先至諗翻前面點樣去寫嘅。你覺唔覺係啊？係嘛？得啦，你講我先啦，我俾你講，你講我先，你講咗啦。最尾個最尾個 twist 位肯定係一早諗好咗噶啦，跟住點樣去鋪到臨尾個 twist 位咁勁咧？咁而家覺得就話個 twist 位好勁喎，但係你前邊就冇力去推到個 twist 位咯，我就覺得係，唔知道你有冇咁嘅感覺啦？係，
我有啊，我就係頭先想講你啱講嗰樣嘢咯。同埋佢開頭咧，佢描寫得佢幾好嘅，即係佢出去偷嘢啊，即係連死人嘅嘢都照攞啊，跟住攞去變賣啊，即係總之佢一早已經話俾你聽，呢個一個衰格嘅人嚟噶。嗯，咁我覺得佢寫個人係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啊寫得幾好喎咁樣，所以我覺得 OK 嘅。同埋你留意下呢個男演員啦，佢嘅戲多數佢都多數佢都搏中嘅，即係多數都 OK 好睇。嗯。香港可以改編啦，我覺得呢套即係拎翻嚟香港改編冇問題啊。同埋你都覺得佢係平嘢嚟噶嘛？即係平，即係都平平。其實我睇嗰時咧，我唔係諗，我係對比緊邊套，我對緊葉念心本來會上嗰套。啱啱後屘有冇再上啊？我唔知救係唔救命廿四小時係咩？咩阿湯兒嗰套嘛？康怡同埋唔出戏嗰套啊嘛，我冇睇啊，你睇都冇睇，我冇睇啊，但系条桥应该都系似都系密室嘅咁室培育戏咁样样，咁啊，但系唔知点解就话你睇呢套西班牙时，你会觉得系即系有个危机感喺度，即系呢个男主角好入信，你就觉得系一个即系性格有缺陷嘅变态无能男咁样样啦，咁但系你睇即系香港嗰套就正冇咗呢样嘢，就好似变咗就即系纯粹系撒盐花啊，或者变咗做即系。暴力虐待玩呢啲咁嘅嘢，即系冇咗一种即系从一个角色去建立一个戏嗰样嘢，我自己觉得就系咯，即系仲争啲咯，我自己觉得系香港啲就系。我中意呢个男演员噶 ，OK 嘅，嗯，即系你不妨睇下佢嘅戏咯。咁今个礼拜就系咁多，我本来系即系想讲 Stranger Things 嘅，但系拉尾我发现我睇完咗之后，原来系未完嘅，佢仲有两集。系好多人都讲系未完嘅，呢个系 Netflix 嘅戏宝嚟噶嘛，即系佢杀手锏嚟。系啊，为咗两集嘅，系啊。喂，唔好折牙膏啦，股价跌喎，你买下个月仲喺度折牙膏咁。咁啊，系喺度切牙膏咁样，真系正衰人嚟嘅，系咯。咁啊，今个礼拜就个礼拜就系咁多啦。戏码唔多啦，咁啊，即系讲都叫讲晒啦，咁样样啦，系啦。咁我哋就下个礼拜多少少戏嘅，咁下个礼拜再讲啦。好啦 ，OK， 好啦，拜拜，拜拜。